Hello，大家好啊，好耐冇拍片啊，咁今次又繼續嚟到呢個冷門之選啊。咁喺講今期馬之前啦，咁就跟翻我之前上期講過嘅，就係以後每一期節目都會講翻上一條片講咗啲咩馬啦，無論中定唔中都檢討翻啦。咁長話短說啦，費事好似炒冷飯咁啊，因為上一條片都3個禮拜之前啦。咁先講啦，上次5月20號嘅谷草啦，咁第一隻就係隻星火燎原啦，咁估唔到我預佢10倍左右，佢最後回到25倍贏馬，咁無險東發揮幾好啊，咁睇翻啦，隻馬已經係去到下期沙田泥地已經又再出啦，咁孭個115磅，咁如果抽內檔，我覺得呢啲馬3班位置，咁大家都有機會可以留意下，如果抽內檔。咁另一隻呢，就係嗰隻廚神啦，咁最後跑到返嚟呢，就第9名啦。咁賽後睇返就喘名添嘅隻馬，最後呢度廚神呢隻馬喘名啦。咁你睇返今季啲積，咁原來一直健康，其實有少少隱憂，咁去到最後而家都喘名啦。咁已經跑到去再出多場，我都仲未拍片啦。係啦，咁好啦，上期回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講返今期先啦，咁就呢個嘅6月10號禮拜三谷草賽事用私家三欄。咁近期啦，咁都幾多雨下噶，咁黑雨今年第一個黑雨都出埋嚟啦。咁臨場落唔落雨咧，我就預計唔到噶啦。咁大家臨場如果跑到笪地爛晒嘅話咧，都係嗰句啦。如果呢啲場地狀況嘅話，就唔建議大家參與啊。咁都係睇馬為主啦。所以近排呢啲場地咧就爆冷都偏多噶。好啦，今期咧都係揀咗2場各一隻馬啦。咁先講呢，就呢個第2場嘅4班1650。咁今場呢，就揀咗隻6號嘅得意佳作啊。咁同場會有啲咩嘅熱門呢？咁首先就1號高高至高換潘頓啦。咁就算外檔都會熱噶啦呢啲。咁另外大千氣象啦，仲有嗰隻準希望，呢3隻熱啲啊，暫時。咁預計臨場就算落飛呢，得意佳作最多都係10零倍馬嘅啫。咁就講下點解揀佢啦。咁首先呢，就睇返佢有跑過谷草1650以嚟呢，佢啲成績都非常之穩定啦，亦都係路程專家啦。咁佢同程就贏咗3場嘅，咁亦都好多位置啦。咁睇返今季啦，佢淨係跑咗一個第3嘅啫。咁可能隻馬嚟到7歲啦，咁佢嘅發揮就開始有少少嘅下降啦。咁但係你睇返佢減到落嚟呢個47分啦，依家。咁其實喺呢度，我相信係有一席之爭嘅。咁再加上今場亦都孭住個中磅啫，123磅。咁睇返同場有啲咩馬會放頭啊？咁高高至高啦，外檔應該都會擺前少少克服噶啦。咁去埋邊又唔係好多快馬，咁嗰隻寶城智星就有機會快嘅，唔排除。但係就睇返佢今季嘅 form 就係、佢就算騎都未必擺到喺前邊放嘅。咁再加上上次嘅發揮出奇地唔知發生咩事啦。不過試返個閘呢，就好似都還好啦，有餘勢嘅。咁佢快唔快我唔知啦。咁反正原本我計呢一場步速有機會快係俾嗰隻耀昌盛世12檔黃寶利執意要放嘅話，可能會拉快。咁就退出咗。咁所以變咗得意佳作個跑法上呢，應該都幾好發揮嘅。咁樣睇返啦，過往佢贏馬呢，其實都係跟住一隻兩隻咁樣啦，或者跟喺啲波士位，然後最尾擠一段啦。咁但係你睇返佢今季上名嗰場呢，周俊樂係將佢放頭嘅嗰場，咁就跑咗個第3，輸短馬頭，咁輸俾嗰隻贏月同埋本領非凡。咁跑起上嚟就唔算話太差噶啦。咁以呢隻馬冇乜點試過放頭嚟講，咁佢最後就輸短馬頭嘅啫。咁嗰場都係冷門身份啦。咁其實3隻馬就好近嘅最尾。咁
如果計翻呢一場，如果高高至高潘頓一定要放，咁佢咪跟住佢咯。咁如果保成智星快，咁都係跟一隻嘅啫，一隻半隻。如果有遮擋嘅話，貼咗欄先啦。有遮擋當然好啦，但係相信佢自己放嘅話，都唔算會太差嘅。咁就搏，如果呢啲濕濕地嘅場呢，佢有機會擺前啲都着數噶啦。私家三欄都係擺前好啦，而且季尾呢啲場地都係擺前好。咁所以我預佢9檔潘明輝早段積極少少埋咗欄先啦。咁再睇下臨場際遇啦。咁操練方面啦，你見到上場完咗之後呢，今期係做咗課拍跳啦，拍日馳千里。咁啲操練都正常翻，因為你睇翻佢上次雖然跑第10啦，第一佢抽到12檔就留後，咁啊追冇得追啦。咁另外呢，就係跑完第3之後，佢呢一段呢係轉咗啲操練啦，全部用水中步行機，咁唔係好正常嘅操練。咁佢最後跑出嚟就第10啦。咁睇翻佢今次操練正常翻啦，咁就呢一隻嘅話就有機會係一個冷門身份，有機會喺呢度偷雞啊呢一場。所以呢，呢一場第2場呢，就俾咗呢一隻嘅6號得意佳作先啦，搏佢擺喺前邊就賺下啲形勢。咁同場呢，咁揾配腳嘅話呢，咁我首先第一隻會留意翻就係呢隻準希望先啦。咁呢隻準希望呢，就睇翻佢操練啦，咁佢係1000磅鬆啲嘅馬嚟嘅啫。咁竟然佢今次呢，就再加操啦，又拍跳啦，拍咗2課嘅。有一課係巴道自己試啦，咁巴道都跟開呢一隻馬嘅，其實由出道開始。咁好後生嘅馬啦，咁竟然加操嘅情況下，佢仍然可以再重多17磅，咁呢啲係好嘅徵兆啦。咁亦都抽過1檔，咁臨場有冇得追唔知，但係貼咗欄先，應該就幫到呢啲馬嘅。咁只要唔好塞車啦，咁我相信喺呢度都惡嘅。咁另外呢，仲有一隻可以留意下就係隻極速滿貫喎。咁睇中佢第一點啦，就係無險東騎啦。咁今次用無險東嘅話，無險東騎啲後上馬呢，有時騎得喐嘅話，會比較好發揮啦。咁另外呢，就係佢已經減到40分啦呢隻馬。咁佢過往幾季都係一季交2邊噶啦，咁減到落嚟40分呢啲咁低位呢，孭個輕磅，佢真係有機會喺呢度發神經又鏟入嚟一次嘅冷門，我覺得要拖。咁仲有一點就係季內有一場奧爾文騎啦，咁佢又跟到喺啲中間位，咁今場慢步速呢，佢有機會可以跟到前噶。咁同埋佢操練上呢，咁就又係2課拍跳拍勇霸龍，咁叫做加咗操啦。咁對比翻之前都係冇乜點拍跳啊，或者拍1課咁啊。咁有少少操練上嘅變動，咁再加上無險東今日都幾多馬騎啊，叫做好似6隻啊，咁叫做有其他馬房嘅支持之下呢，我相信佢都會努力跑每一隻馬。咁所以呢一隻我覺得係冷門噶啦，一定係，咁就值得可以拖下。咁其餘配腳大家自己揾啦。咁我會 WinPay 先處理啦，另外又拖翻7號、12號兩隻，睇下有冇機會啊。之後呢，另一隻就講到呢個第8場嘅3班1200米啦。咁呢一場呢，就揀咗隻2號嘅預跑得，咁相信都係冷門噶啦，臨場可能會落少少飛嗰啲咯。咁同場會有啲咩熱門呢？咁志滿同行依家睇就冇乜飛嘅個 win，咁畢竟抽12檔啦，但係 pay 係有飛。咁另外原力寶啦，原力寶就流完鼻血復出，咁呢啲馬質素有㗎，咁連同嗰隻8號嘅財將都一樣咯，一定係有質素嘅馬。但係原力寶隻內務跑會有好強新鮮感，驚佢有啲搶口。另外嗰隻財將就真情升班。咁都係可能會有少少挑剔位喺度，咁啊所以揀隻預跑得撞下佢。睇翻啦，佢今季呢就跑咗4場，全部跑第5、6名嘅。咁沙田初出嗰場呢，就捉咗佢後邊啦，然後
都有少少兩步追上嚟嘅。咁其後呢，跑翻啲去外地贏馬嘅1400米啦。咁嗰場擺喺前面走又唔係輸好遠，之後又縮翻落1200，咁然後擺喺前面啦，又係有馬頂嘅嗰場，咁輸得比較遠嘅嗰場就。之後上次呢，就跑谷草啦，轉過嚟，咁嗰場形勢就唔算話太好嘅，咁我哋可以睇住片講啦。好，咁你見到一開閘啦，中間灰色衫嗰隻，咁佢呢就有少少慢，又騎出嚟啦，咁前速佢又有少少嘅，但未話好快咯。咁埋邊呢就有隻踏雪尋梅喺度放啦，咁然後外邊仲有隻富心星騎上嚟夾住佢嘅。咁變咗呢個位呢個步速會拉快咗啦。咁佢一路捉啦，咁捉就冇得望空跑嘅。咁佢走住個二碟啦。咁我哋之後就睇下直路啦。咁你見到中間灰色衫嗰隻啦，咁揈咗出去少少啦。咁讓咗中間條罅就俾隻東來欣上捐出嚟贏嘅。咁你見佢追上嚟比較均速啦。咁相信遲啲都係要跑1400噶啦。咁你話今場如果佢擺到喺前面走均速啲嘅話呢，咁仲好過要去追馬咯。因為呢一隻馬呢，其實都有機會有少少唔算話太快閘嘅機會啦。咁抽個7檔呢，就算慢咗少少，佢都可以騎翻上去。因為你睇翻同場就唔多快馬嘅。咁原力寶雖然放頭贏過啦，但係嗰場係好搶口咁樣賺啲級數咁樣贏啦。咁相信佢都會捉翻住少少噶啦。咁佢入邊真係唔多快馬，賽將上次騎都唔快嗰場1000就咁升班，我相信佢都唔會話刻意去搶放頭，可能都會留翻住少少嘅。咁唯一有機會有變數放頭係隻電信巴打，但係你要去呢啲途程，呢9歲老馬真係同你搶放頭，咁未必真係搶得過你啦。咁如果呢隻預跑得埋咗欄先，自己放頭控制步速嘅話呢，相信應該會賺到個形勢嘅。同埋你睇翻啦，其實上場之前呢，就已經換咗手俾布浩榮去試啦。咁一直操啦，然後試閘又係佢啦。咁上次呢，就跑得唔算話太差，其實咁都係布浩榮。咁之後呢，再三課都係布浩榮自己試噶啦。今次操練咁應該就摸熟咗隻馬噶啦。咁今次呢，又孭輕2磅啦，咁形勢上幫到手。咁希望呢啲馬南非馬跑得少，過到嚟適應上應該好咗少少，神操有變化。咁希望佢可以交到啲水準啦。咁首先就一 win 3P 就處理啦，呢一隻嘅預跑得。咁另外配腳嚟講呢，咁首先就有一隻馬，我覺得係一定要拖嘅，就係嗰隻5號嘅原力寶啦。畢竟呢一啲馬上季其實你睇到佢嘅質素啦，佢4班贏嗰場贏得好靚嘅，就搶晒口都贏嘅。咁其後呢，升3班啦，就跑近啦，然後適應咗一場之後呢，嗰一場哇全程3碟13檔嗰個位，全日都冇馬可以喺嗰個位走咗上嚟，咁翻嚟輸個頸位嘅啫喎。潘頓亦都係未話好努力咁催策隻馬，咁之後就流鼻血啦。咁賽前操練就呢馬就密密試啦，4課閘之後有3課閘都係今個5月內試晒嘅。咁講進度季未復出，轉過嚟跑谷草，呢馬睇下臨場嘅狀態啦，佢又唔係初跑嘅，咁即管睇下臨場表現成點啦，即係行圈嗰陣。咁另一隻呢，我覺得隻粵港之區4號馬，雖然抽到11檔後上，但係佢跑法本身都係後上噶啦。咁加咗少少配備俾佢啦，咁佢賽前試嗰課閘呢，亦都試得幾好，喺一湧就湧咗上嚟啦。咁如果臨場跑道係有得追下嘅話呢，
咁呢啲馬拖一轉不妨咯，咁反正佢而家都係冷門身份。咁其餘配腳嘅話，大家自己諗啦。我自己就 WinPay 處理完之後，就會拖4號馬、5號馬、個粵港之駒同埋原力寶就困下嘅。好啦，咁今次節目呢就講咁多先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嘅片嘅話呢，中意我嘅分析呢，大家就記得 comment 啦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支持下我啊，密少少出片，唔好隔咁耐啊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贏多啲啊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